Hello， 各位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新一集嘅 Roger 歌唱教室嘅中年好聲音4嘅觀後感啊！大家好嘛，又一個禮拜啦。咁今個禮拜咧，我哋咧繼續咧同大家睇下中年好聲音嘅呢個終極大洗牌嘅第2回啦。今次咧就做呢個原唱之夜嘅。咁原唱之夜咧就由10位選手咧就會將各自配對10位嘅歌手前輩噶。咁啊以合唱嘅形式咧就演唱對方嘅經典金曲噶。咁啊，今集嘅知音人咧就會有米雪啦，同埋石修嘅。而今日嘅第5位評判咧，嘉賓評判咧就係阿 B 鍾鎮濤噶。好啦，咁我哋唔好嘥時間啦，我哋馬上咧就睇下咧，我哋第一隊出場嘅組合究竟係邊一隊咧？冇錯，就係 Nelson 鄭嘉星同埋李健達唱也許不易啊！其實咧呢個無論你係話同呢個原唱之夜合唱又好，同中聲助力唱又好啦，其實個原意都係合唱嘅啫。個合唱嘅最主要嘅嘢咧，就係睇下個原唱咧助到幾多力啦。無論你係中聲嘅助力，抑或係原唱嘅助力，都要睇下個助力究竟幫唔幫到個參賽者咧咁樣樣。好啦，咁喺呢一回合咧，喺呢個鄭嘉星同李健達咧。咁我其實覺得咧，嗰個李健達嘅功用咧就唔係太大啦，咁啊，佢唔能夠突出呢一對組合嘅優點出嚟嚇。咁其中一個我覺得好大嘅原因咧，嘉星嗰把聲同李健達嗰把聲咧，其實咧係差好遠嘅。你睇今集好多其他嘅組合咧，其實個原唱同埋參賽者咧嗰個聲音咧，個混起嚟嘅 blending 咧係好好多嘅。咁但係咧，嘉星把聲有佢自己好獨特嘅音色啦，大家都知啦嚇。李健達咧又係另外一種音色嚟嘅，好乾淨、好靚嘅音色。但係嘉星嗰種音色咧就係好比較沉、比較厚，但係咧亦都某啲字咧係有少少比較厚啲嘅發聲啊，所謂嘅鼻哥咁嘅嘢啦嚇。咁雖然咧佢係有進步㗎啦，咁啊有越嚟越好嘅，就越嚟越少啊。咁但係呢啲嘢咧都係唔能夠喺咁短時間之內咧，雖然呢個比賽都10個月啦，但係對一個要將佢呢啲咁嘅習慣改咧10個月咧，都係始終咧都唔夠嘅。咁始終都會有少少呢啲咁嘅聲，所以變咗做兩把聲夾埋起嚟咧，其實咧我唔覺得係一個好完整嘅一個畫面啊嚇。但係你話唱嗰方面咧，咁唱嗰方面我又唔覺得李健達有話會唱到某一個程度咧，係會幫到嘉星更加突出嘉星嘅優點咯嚇。咁所以基本上咧呢個咧，我覺得係喺合拍性喺默契上邊咧，我覺得係做得麻麻地嘅嚇。咁你話如果你針對係嘉星上面嘅表現咧，我覺得頭先都講過啦。咁啊佢喺佢自己唱歌上面嘅表現咧，我覺得係即係越嚟越好嘅。咁佢啲聲亦都冇咁厚，但係某啲嘅E音佢仍然都係有嗰啲咁嘅聲出嚟嚇。即係呢啲一定要完全戒。今日其實有好多個參賽者咧。同埋個組合咧，其實你聽到嗰把聲咧，個音色正確嘅發聲咧出嚟個音色應該係點樣樣嘅。But anyway 啦，好啦，呢啲唔多講啦，我哋一齊嚟聽下呢一對組合嘅表現先。從遠處聽見嘆息的詩，在呼喚着舊日名字。從遠處看見某個影子，在掛念着落日情誼，揮不去抑或別離亂緒。首先咧，我覺得咧，無論係嘉星又好，因為就算係李健達都好咧，佢哋兩個咧都唱得太硬啦。即係佢嘅咬字清係好嘅，但係問題就係字同字之間嗰個連貫咧係唔夠，我覺得佢好硬啊！呢個唔需要唱到咁硬嘅。初頭我可能我初頭聽嗰時，我以為淨係嘉星係咁，但係當李健達唱嗰時都係咁樣樣咯，所以我覺得喺呢方面，我覺得首歌其實唱出嚟唔係真係咁好聽啊！喺呢方面 ，OK 嗱，我再聽多次嗱，我話俾你聽邊啲嘅例子嚇。聽咩？從遠處聽見嘆息的詩，嘆息的詩，佢會唱到嘆息的詩，即係呢啲就我覺得比較硬嘅感覺啦。仲有好多㗎。同埋咧，你聽到某個影子嘅子字咧，某個影子佢係咬得好硬啊！即係其實係唔需要嘅第一段係嘛？
某個影子就夠啦，影子呢啲咁嘅聲，嗱呢啲係嘉星嘅習慣嚟嘅，係咪？呢啲要改嘅。佢唱歌咧有陣時候咧係會過分地硬嘅 ，OK？ 但係呢首歌就特別明顯啊。聽唔聽到？揮不去呢啲聲啊，嚇應該揮不去。佢好中意加呢啲咁嘅嘢落去，我覺得係唔需要嘅。尤其是呢句，力掩飾當中傷心的故事，咚咚咚咚滴滴滴滴，呢啲就係太過勁啦。OK， 好啦，嘉星有呢個問題，但係我嘅 surprise 俾我個驚嚇啊，就係連李健達都有呢個問題啊，所以成首歌其實聽出嚟咧係冇嗰種嘅韻味冇咗喺度啦，就變咗做太過嘭嘭聲啊！思憶中彷彿早已失去，昨天的愛孤單一生又再開始。順世裏至愛沒法相依，就算活着亦無意義。人願去破碎時，聽唔聽到呢句啊？做咩咁鬼？人願去破碎時，你唔需要咁犀利嘅喎，係咪？即係佢啲力度咧，硬係唔知點解兩個咧，唔係話兩個咧，李健達啦，李健達應該係我對佢嘅期望應該多啲咁樣，因為佢嘅歌嚟噶嘛，係咪先？咁但係變咗做，都點解係要咁用力嚟到唱咧？他的心靜悄地在滴着情淚，佢不散空虛是誰後悔？同埋咧，我好得意咧，我喺咬字嘅方面咧，我聽阿嘉星唱咧。係聽得清楚過李健達嘅，李健達有啲咬字，我好似呢句，其實我唔望歌詞，我唔係好知道佢講咩嘅，啊好得意嘅喎，所以咧呢樣嘢咧就係我令到兩個人嗰個表現唔能夠好有默契地好融啊，好 blend 啊，就係呢個問題，呢個好大嘅問題 ，OK？ 能急風早吹乾他的眼淚，心非水，今天雖再相見，但往日情隨着落日而消失去。啲咬字真係好唔清。好啦，呢度升咗 key 咧，我期待咧係會所有嘢。你硬咧係有個理由去硬啦，因為咧呢度呢個鼓入嗰個節奏感亦都強好多，個節拍感亦都強好多，係咪？咁你呢度咧你呢個係 OK 嘅，所以點解第一段咧一定要輕翻啲，一定唔好咁硬咧？你第二段你已經有個升 key，由鼓入，你呢度先有個層次啊嘛，先做到啊嘛，係嘛？你第一段已經咁係咁用力嘅話咧，你第二段其實咧你變咗做個層次，淨係一樣咩嘢啊？大聲咯，淨係得個大聲咯，就冇咗其他嗰啲好仔細嗰啲咁 articulation， 我哋講嗰啲英文叫 articulation， 咬字上面點樣個 phrasing， 點樣所有嘅 groove 點樣可以唱咗出嚟，就冇咗嗰個分別啦。你淨係得大聲啫嘛，第二段。顏色的詩，最歡出舊日名字。從遠處看見某個影子，在掛念着落日情意，揮不去抑或別離亂水。聽唔聽到呢兩句？頭先李健達唱完之後，跟住到嘉星唱，你聽到好明顯地個技巧上面啦，歌唱技巧上面，你好明顯地聽到嗰個共鳴嘅位置咧，嘉星係後好多。就算佢而家改咗咧，都係有個後嘅位喺度嘅。呢啲咁嘅聲嘅 ，right？嗱，呢啲就要慢慢繼續去搣 ，OK？ 嚟掩飾當中傷心的故事，思憶中彷彿早已失去，昨天的愛孤單一生又再開始。哭泣灑淚，洗不去當天忘情的罪，擁抱着兒子。好啦，呢首而家蘇花嗰個編排咧嚇。就冇乜話有一個合唱嘅段落嘅，都係你唱一段，你唱一段，你唱一段，你唱一段。咁間唔中好似呢度咧就開始咧有一兩個字咧係一齊唱，所以其實咧，我覺得呢首歌係咪喺個編排嗰度可以做得好啲咧？有人可以唱和音，可以唱多啲咧？我睇到呢度嗰時候有呢個疑問嘅。OK， 咁啊繼續聽落去啦喎。又再想起
別同心事。聽唔到同心事，就係呢啲人加聲一定要搣呢啲同心事，OK 一定要搣呢啲，一定要搣。你搣咗咧，你先至成個唱歌發聲嗰個體系咧，先至有進步，繼續去 OK。如果唔係你塞咗喺度咧，你始終出嚟嗰個演繹咧會局限咗喺度。失落，傾出我一生情和意，撕破的情書，也許修補恐怕不易。同埋呢度咧，我唔覺得講李健達先啦，我唔覺得佢呢一段嗰個副歌呢度咧係有一個 build up， 有一個放同收嘅感覺，佢就呢度冇收嘅，你收翻少少，跟住再放，跟住再收翻少少，係咪？你有呢個咁嘅情感上面嘅感情，而家你就好直啊唱得，其實我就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嘅感情嘅，呢度係即係成首歌 overall 整體嚟講嚇。呢啲咁嘅 belting 咧，加聲咧係做得好好嘅。嗱，呢個音咧係其實喺正佢個 belt 嗰個位嚇，亦未去高到一個地步係佢要用好即係比較重頭音嘅聲，佢仍然都可以用翻多啲空腔。呢一個 range 係好好嘅 ，OK， 但係佢嘅發聲亦都好啊。呢啲後唔到嘅喎，你一後又 belt 唔到嘅咯。所以其實佢可以做到呢啲聲，點解佢輕嗰陣時候佢唔能夠 keep 住呢一個比較前啲嘅位置嚟到唱 ，OK？ 呢個就要思考下啦。呢度係唯一一個地方係真係兩個有合唱，但係都唔係和音嚇。佢哋呢首歌咧係一啲和音都冇唱到嘅，我覺得咧呢個咧係有少少失策啊，點都要設計啲和音落去嚇。咁呢度當然啦，加聲唱高一個八度，李健達喺下邊，咁呢個營造咗一個嗰個效果出嚟啦。但係你要去到首歌嘅最尾個音先至有呢樣嘢聽咯。咁就變咗做其他成首歌嘅，好多時候都係你一句我一句，你一段我一段，冇乜話點有咩特別嘅合唱啊，更加唔使講話有咩特別嘅和音嘅段落啦。所以呢首歌唱出嚟咧，嗰個成個表達咧，我覺得比較單一，就唔係咁有趣味，亦都唔覺得係好有感情，或者係亦都唔係覺得好好聽啊。咁所以咧，呢個係我自己嘅睇法啦。咁啊出嚟咧嗰個分數咧就係87分。我87分，其實我如果俾分嘅話，鐘鎮濤阿 B 俾84，我覺得其實84、85，甚至乎85、86 OK 啊，87我覺得高少少，因為真係呢首歌，如果你個變化，你聽個變化和音，所有嘅心思擺喺呢首歌上面嘅設計咧，係真係冇其他參賽者咁好嘅。OK， 咁就變咗做，我覺得喺呢方面咧就失色咗啲啦。OK， 好啦，咁跟住下一隊咯，下一隊出現嘅咧就係小肥同許美琪唱我一首好中意嘅歌，小肥一首好難唱嘅寵物啊。好啦，咁啊寵物咧呢首歌咧，其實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呢首歌好多年前我仲喺留喺機，即係成日係去 K 場嗰陣時候咧就成日唱呢首歌。男仔嚟講咧，唱呢首歌咧係好多調得好高嘅位置，所以咧係好難可以唱好穩地，亦都好有共鳴咁樣唱出嚟。好啦，咁所以當我知道佢哋唱寵物咧，兩個一齊唱咧，我就好期待啦，睇下佢哋兩個點樣設計啦。因為許美琪係女仔啊嘛，佢唔係男啊嘛，係男女啊嘛。OK， 咁啊出嚟嘅效果其實咧，許美琪同阿小肥一擺埋一齊咧，你就會馬上立刻聽到許美琪嘅不足。OK。尤其是喺嗰個phrasing， 尤其是個節奏感個 groove 嗰邊咧，許美琪係完全做唔到嘅，唱唔到呢首歌嗰種嘅味道啊！我話俾大家聽，一齊聽下先，好冇？好明顯嘅，大家一聽就知㗎啦。睇下先喺邊度咧？
唔好意思啊，好呢度。夜了要是你寒冷，新的攬枕攬不慣，仍不想見我，共相差距離無關。我一聽呢度咧，我覺得好好聽嘅。呢度許美琪唱得好聽嘅，係嗰兩個低音係好低 ，OK， 所以咧佢唔係好 reach 到嗰兩個低音，但係呢首歌個 range 實在太大啦。你記住，男仔嘅歌咧個 range 係一定大過女仔個 range 嘅 ，OK， 所以女仔唱男仔歌咧係呢一方面咧係蝕底嘅 ，OK， 咁佢為咗遷就佢個高音嘅話咧，佢嘅低音一定要係比較低翻少少先至可以就到個高音。如果你再較翻高少少嘅話咧，你個高音可能就太高。但係咧呢個低音咧，許美琪咧係 reach 唔到嘅。雖然佢冇走音，但係勉強，非常之勉強。就會向我不用麻煩，是你早拋低1000多萬。小肥一唱呢兩句，你已經聽到個高低啊！小肥呢兩句咧，佢唱咧已經係聽到係有個 phrase 有放有收。許美琪唱咧就好直嘅，唱得聲係唔錯，但係喺個演繹方面咧，你真係冇對比你就完全就聽唔到高低嘅。你一有對比嘅話咧，你就聽到咦，哇真係唔同啲喎，哇小肥真係高一等嘅喎，所以你聽到呢啲嘢，叫我忍痛放棄，實太困難，非常之好。淪為行過寵物，貓狗了解我的凄慘，失寵後不往後退，你挑選了誰跟你一起玩。我想呢度讚一讚小肥，呢度小肥呢啲咁嘅高音咧係攞到好靚嗰啲位。小肥係一個非常之有實力嘅一個歌手，而佢技巧上面喺呢幾句咧係唱得非常之好嚇。即係所以成首歌咧，我係俾小肥係 impress 多好多嘅嚇。即係許美琪反而覺得佢失色啦，同小肥一擺喺隔離度。所以嗱呢個咧就變咗做咧，有陣時候咧啲歌咧同埋個原唱咧助力咧，要睇下點樣樣去突出嗰個參賽者嘅優點，喺呢首歌度咧就突出唔到。聽唔聽到呢幾句咧係完全冇節奏㗎，即係冇節奏意思，即係話冇嗰個groove 㗎。即係你有呢啲咁嘅嘢㗎，佢係唱得好平嘅，佢唱得係 groovy 好多啊！小肥唱得好 groovy。咁小肥喺度咧唱個高和音啦，又係好難做嘅嘢咧，唱得非常之準，同埋佢一個聲嗰個大細咧啱咧就到許美琪好 perfect， 就唔會覺得會搶咗許美琪。我最好永遠困在垃圾廢紙堆，不夠時間，凝望已遺忘的一雙眼。嗱呢度咧係好聽到㗎，凝望已遺忘的一雙眼，個一雙眼咧，你唱嗰時咧，小肥係做埋嗰個 groove 同埋有少少嘅力度。一雙眼，但係咧許美琪咧係好平嘅，係凝望已遺忘的一雙眼，所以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啦。許美琪唱出嚟完全冇 groove。許美琪唱和音，但係唱和音你都要
拍翻住原唱，即係拍翻住小肥嗰個力度同埋嗰個 groove 同埋嗰個 accents 嗰啲咁嘅力度，你要有翻喺度噶嘛。如果唔係你後邊係完全唔夾嘅，唱和音咧最緊要嘅地方唔係你覺得個和音應該點樣唱或個情感點唱，你要配合翻唱主音嗰一個嘅情感，佢做乜你就做乜嚟到 match 翻佢，咁樣樣出嚟成個聽上嚟咧，整體咧先至會好聽嘅。好似呢度咧，可掛念從前度過最寒冬季。喂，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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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咪啊？有力噶嘛，有 groove 噶嘛。OK， 呢個係小肥唱主音，但係許美琪嗰個和音咧係完全冇呢啲嘢噶，你都需要做出嚟噶。係咪最寒冬季？噠噠噠咁，你係完全平嘅，冇你佢係唱最寒冬季，全部個力度要配合翻小肥，所以呢度咧就聽得出，其實感覺上好似小肥唱咗出嚟之後，即係淨係暴露晒許美琪啲弱點出嚟咯。廢叫你都可以和他到處浪漫，前來迎接災難，欲望無限，福氣有限，男孩令你掙扎在不安間，天高地寬，受苦是盡興，得我陪伴你。係啦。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我覺得係許美琪呢首歌上面嘅不足。OK， 小肥咧係完全可以唱到成首歌個味道、嗰個力度、嗰個 phrasing、個韻味全部唱到出嚟，但係許美琪咧就真係俾佢俾落嚟啦。OK， 咁啊，但係咧佢哋咧都係有呢個89分，我覺得呢個就真係高咗啲啦。我覺得呢個如果阿嘉星同阿李健達攞87嘅話，我覺得都係87到嘅啫呢個即係。我覺得係唔係即係唔係我心裏邊諗嗰啲嘢咯，即係唔係我期待嘅嘢咯，佢冇做到出嚟咯。我講許美琪，小肥梗係做到佢啲嘢啦，因為佢自己嘅歌係唱得非常之好嘅呢首歌，佢咁但係許美琪就配合唔到啦。OK， 咁啊89分咁啊，但係肥媽俾93分啊，哇唔使咁高啊嘛。OK， 咁我哋下一位啦，下一位出場嘅咧，我就係有呢個胡鴻鈞同埋呢個陳玉培啦，唱太難開始啊，一首我又係好中意嘅歌。其實今日啲歌全部都好好聽嘅。OK， 咁啊，我覺得呢個反而咧，我覺得係唱得好過啊許美琪同阿小肥，即係兩個整體嚟講啊，合唱嘅效果出嚟咧，我覺得係好啲嘅。OK， 但係有咩問題，我哋一齊聽住嚟講啦，好冇？聽住嚟講，咁我可以講得快少少，聽住嚟講。浪漫卻很傻，最愛那一個，一半沒有結果。好聽。伴着你消磨，為何又失約？原來錯過就過。好好聽。前面呢兩度咧，每人一段主歌咧。陳玉培係完全可以配得起啊胡鴻鈞，即係大家可以 match 到，無論係嗰個能量啦、個 energy level 啦、音色啦、個 phrasing 啦，全部都好配合啊！呢個 very good。從未忘記最初的你，沒法比，甜蜜感覺只好冰封那時那地，無限神秘是那沒有放映的一出戲，預告會播放到下世紀，太難重新開始，徒留時光一次，是我沒法未說的心事，無下次，為何在遇見之時未在意，明日怎麼可再任性
嗱，點解我要咁耐先停同大家講咧？因為我就要俾大家聽下陳玉培後邊呢度副歌呢度嗰個能量咧，嗰個力量咧，其實咧係大過阿胡鴻鈞嘅，即係佢係好靚嗰啲聲，但係我覺得，尤其是同個原唱嗰陣時，大家一定要有個 understanding， 大家一定要有個明白，有個理解就話，喂，你呢度係諗住點樣樣，你呢度用咩力，你呢度想點樣樣，用咩 phrasing， 大家一定要好明白對方係點樣樣做嚇。咁跟住你要配合。而家咧，陳玉培嗰把聲喺呢度咧，個力量咧，個能量咧係比較大，唔係問題。但係胡鴻鈞配合唔到嘅。但我好中意陳玉培啊，陳玉培唱得好好，但係我覺得胡鴻鈞跟唔到啊，即係佢唔能夠好似我好打乒乓波咁樣，我開波你要接個波再打翻嚟噶嘛，你要互相喺度交流噶嘛。喺呢方面，我覺得係胡鴻鈞喺呢度咧就爭咗少少啦。嚇，你應該接翻住陳玉培嗰個力量，再回翻俾陳玉培去唱嗰陣時候，我 rewind 翻少少俾大家聽翻多少少，大家就明我講咩啦。剩一次，我們如果開始，有日如果終止，是我沒法贈你甜日子，如不想。但係胡鴻鈞呢度嗰個假音係好靚好靚，佢由嗰個高即係個混音 ，OK， 混音上個頭音嗰個 transition 嗰個上去真係好靚，個假音好清好舒服嚇，我好中意。好啦，呢度開始咧就合唱嘅有和音啦喺度。其實應該每首歌都有啲咁嘅嘢喺度嘅，所以點解我話第一嗰個也許不易咧 ，OK， 李健達同阿嘉升咧點解冇咧？其實咧就遜色咗好多嘅。呢一度咧係全部都係胡鴻鈞唱嘅和音啊！我唱得好好，因為把聲咧薄啊，去到個高音位去薄住你墊住啊陳玉培去唱啊！陳玉培呢度個所有嘅其實兩個其實都唱得好好嘅，喺呢一度 OK 個配合，我覺得佢哋係有度過、有諗過應該點樣去做。嗱，你聽到呢度咧胡鴻鈞唔係陳玉培呢度嘅高音咧，係絕對冇胡鴻鈞咁好嘅，係有少少辛苦添嘅呢度。咁當然啦，我哋後尾知道原來佢聲帶腫啊或者咩嘢咧，就唔係佢最佳嘅狀態，但係絕對係聽到呢個高音咧係有啲費力嘅。嗱，點解我話阿玉培佢喺呢度唱得比較費力咧？如果你睇翻 YouTube 或者睇翻嗰條片咧，你會見到咧阿玉培呢個頸巾咧係好犀利啊！唱到中間後邊嗰度咧，佢現晒頸巾，但係胡鴻鈞咧係好舒服嘅，佢唔係呢度喺度發力嘅。OK， 佢仍然都係嗰個力度喺個丹田嗰度出嚟咧，仍然都係做得好好嘅。但係陳玉培有少少辛苦啦。當一個人狀態唔好，尤其是係當我哋講到聲帶上面嘅話咧嘅問題咧，你好難可以發揮到你呢個聲帶最好嘅功能，於是咧你就會好自然就會想俾啲力去幫一幫佢，咁你呢度好多嘅力咧發力咧就會開始錯，唔係好嚴重，但係你當兩個人一貼埋嚟到唱嘅話咧，嗰啲高音嗰個鬆容度咧，你就會睇得出㗎啦。你睇得出胡鴻鈞咧係舒服好多，而且去到高音嗰個音色咧係靚好多嘅。OK， 但係整體嚟講，佢哋兩個唱咧都唔差嘅。但係我覺得咧可以個層次可以做得再多啲。
即係噠噠噠噠噠噠，即係嗰個咁嘅感情嗰種嘅釋放咧，可以再做翻明顯少少，俾翻多啲層次感落去。咁我聽上嚟嘅咧，聽嗰陣時候可以首歌可以帶動我個情緒，可以帶動得多少少。OK， 好啦，咁啊，最後咧，佢哋兩個咧係攞呢個咧，睇下啲分數啊，89分啊，89分又係肥媽攞最高分啊，92，其他全部都係8字頭嘅。啊，我覺得呢個89分同頭先許美琪小肥嘅89分，我覺得就其實我覺得都係差唔多嘅啫，因為我都係覺得高咗少少。可能 OK， 我應該係咁講，我 take back，OK， 我覺得佢哋係應該高過小肥同許美琪。許美琪我覺得小肥呢一個唱得麻麻地，OK， 因為兩個許美琪嗰個演繹咧配合唔到小肥。咁但係你話陳玉培、胡鴻鈞佢兩個都 OK， 不過我只係覺得佢哋兩個一睇嘅話咧，可以再做多翻少少嘅一個情感喺個副歌嗰度，嗰個力度嗰個可以再多翻少少啊。咁所以我覺得 OK， 89、87、89差唔多啦，但係一定唔係9字頭嘅一個表現嚟嘅啊，一定唔係，因為9字頭嘅表現咧就係好明顯嘅，但係呢個一定唔係9字頭嘅。89 OK， 我俾佢89啦呢個就好。我哋下一個啦，我哋有呢個鄭仲豪啊，同埋 Sunny 啊，哇！呢個唱幸福之歌，我聽到呢首歌嗰時，佢知道佢唱，我好期待。兩個都係 band 友，哇！大佬你唱呢首歌一定係好有化學作用，好有化學作用。但係出嚟我可以話俾你聽，我自己好大嘅一個感覺，我覺得 Sunny 唱得好好多。我唔係話鄭仲豪唱得差，但係Sunny唱出嚟嗰個味道，嗰種即係鄭仲豪係要做到好出，哇！我而家唱緊 rock， 話俾全世界人聽，即係嗰啲咁嘅態度。但係鄭仲豪係唔係？我講緊鄭仲豪係要做到咁樣先可以 show 到。但係Sunny咧就唔係嘅，Sunny咧佢係好鬆容嘅，但係嗰把聲一出嚟，嗰個態度咧係好有喺度嘅。我好中意Sunny嗰個佢唱嗰陣時候嗰個演繹嗰個佢嘅方向係做得好好啊！我一齊聽下先。轉漂泊到現在，分針點針標獻中競賽，看似有着了望見的將來。今天應該高興滿自在，得到掌聲歡呼與被愛，人生已跨越幾番波折像外賽，何時學會不再講，不要講。心底裏那份迷惘捆綁感動的感覺沒法講，良緣遇上總更多，做結果焦急裏尋覓越來越錯，幾乎忘掉了最想栽種的果。好，聽到呢度先 ，OK。前邊主歌度咧係好好嘅，去到 pre-chorus 呢度咧，你其實聽得出咧，鄭仲豪咧佢嗰把聲咧個力度咧就開始推啦，就開始嗰啲嘢出嚟啦。但係Sunny未到嘅，即係感覺上好似鄭仲豪去到呢度咧嗰個力度咧10度最勁，1度最少咧，佢可能已經去到6度幾7度，但係Sunny都仲係5度幾。但係所以佢哋兩個你聽得出鄭仲豪好似俾個力度好似過咗。有少少過咗，佢兩個唔係好夾啊喺呢度，但係我而家係講緊雞蛋挑骨頭啦嚇。overall 嚟講，就算唱出嚟嗰個效果係有嘅，嗱呢度只係 pre-chorus， 我哋聽埋去到副歌度係點樣樣先。有人好嚴重地走音呢度係我唔知發生咩事啦。我聽到幾次我都唔係好聽到邊個走音啊。喂 ，anyway 啦，唔需要針對係邊個走音，總之呢度咧係走得超犀利呢度，但係評判我又唔覺得佢有講喎呢度。即係你聽到好明顯咧，
鄭仲豪同 Sunny 嗰個發聲嗰個技巧咧，鄭仲豪個 compression 係勁好多嘅。呢啲我誇張咗啦，但係 Sunny 咧就唔係嘅，個 compression 冇咁犀利嘅。喺 Sunny 俾我感覺咧，佢真係用個態度嚟到唱呢首歌。鄭仲豪有少少，佢喺個聲嗰度調教嚟到製造嗰個感覺，嗰個態度。所以兩個，我覺得個出發點有少少唔同嘅。我唔係話鄭仲豪冇嗰個心裏邊嘅態度，佢有嘅。但係喺個聲嗰度個 compression， 我覺得落得太多啦。尤其是呢一句，我覺得落得太多啦呢度。嗱，呢個係 Sunny 啦。所以咧，我覺得鄭仲豪配顏米高咧個效果係好啲嘅，因為顏米高都係咁嘅唱法嘅，但係你配 Sunny 咧就聽到個落差啦。我唔係話鄭仲豪差，不過就好似兩個就嗰把聲線開始唔係好配合啦。聽唔聽到呢句啊？來到最後卻只想得救，係啊，呢啲聲係咪啊？即係如果你俾 Sunny 唱，佢唔會咁嘅，佢會唱來到最後卻只想得救，佢係比較乾淨翻少少，但係佢用佢真係個內心嘅態度嚟到唱呢個。但係鄭仲豪喺呢首歌呢啲聲，我覺得多咗少少啦。如果佢淨係 solo 嘅話咧，反而可能唔會覺得好犀利，但係佢一拍埋Sunny咧，兩個把聲嘅分別就聽到啦。呢度咧一聽出嚟咧係都幾 impress 嘅，但係我 impress 嘅嘢係仲豪佢嗰個高音係可以飆到好高，但係個音色我唔係太喜歡，係有少少壓迫感太犀利啦，呢度太犀利啦，佢個 compression 落得好多呢度，所以你聽多次呢度啊。係難唱，但係佢呢啲咁嘅 compression 落得勁嗰頭，就開始有啲壓迫感啦，聽出嚟。呢首幸福之歌咧，係真係唱呢個attitude 嗰種態度就唔需要喺聲線嗰度特別去調教，或者我要呢啲咁嘅聲唱呢啲咁嘅嘢，我覺得唔需要太犀利嘅。OK， 你聽下Sunny點唱，你就知嘅。雖然係咁講，但係佢哋兩個人咧唱嗰個 groove 啊，唱嗰個力度、個 accent 就所有嗰啲嘢咧係好好嘅，即係佢唱到個即係所有嗰啲唱着幸福之歌，眼淚有否沉沒？你所有嗰啲 boom 嗰啲 accent 嗰啲力度嗰啲 punch 咧係做得好好嘅，好一致嘅，所以令到呢首歌嗰個唱出嚟個氣氛係好好。OK。呢樣嘢咧係so far頭嗰三隊咧都未可以做到呢啲嘢出嚟嘅，呢一隊就可以做到啦。但係老實講，好大嘅原因係因為首歌本身係一首咁嘅歌，所以好容易帶動到唱嗰人咧可以唱到呢啲嘢出嚟。但係今日另外嗰三首，除咗寵物之外，其他嗰兩首其實都好難做到呢啲嘢。但係寵物其實可以再做多啲嘅，佢尾其實係做唔到啊，配合唔到阿小肥。但係鄭仲豪同阿Sunny咧，佢兩個都做得非常之好嘅。
OK， 咁出嚟嘅分數咧就係呢一個93分啊。咁啊93分，我覺得係高咗啲嘅。我俾91到啦，嚇91到啦嚇，即係張佳添個分，我覺得係 OK 嘅。啊，我覺得91分到啦，93分我覺得高啲。你諗下啦，今晚全晚最高分都係94啫嘛。你話呢首係咪91？唔係呢，即係呢首歌係咪93？我覺得唔係咯，嚇，我覺得唔係啦。啊，91分到啦，但係一定係9字頭嘅 performance 嚟㗎啦呢首。OK， 好啦，咁跟住落嚟啦，出場嘅咧係有你為了愛情，劉雅麗同許雲妮嘅《你為了愛情》。嗱，呢首歌咧，其實我都唔知，我太多嘢想講嘅呢首歌，但係我又唔，呢首歌嗰個編曲咧，其實係劉雅麗咧不嬲唱開，而家出去做 show 啊，或者佢嗰陣時候嚟多倫多做 show，佢都係差唔多都係呢個編曲嚟嘅，又係唱你 Big Spender 都係差唔多，都係嗰啲嘢嚟㗎。OK， 呢個係劉雅麗本身而家佢出去唱表演呢首歌嗰時嗰個編曲嚟嘅，咁就配合咗許雲妮學咗呢個編曲，但係因為劉雅麗把聲好低啦，咁啊許雲妮咧就一定係焗住唱低啦。咁喺呢首歌度完全係許雲妮係唔需要發揮佢嘅中高音嘅，佢全部都係中至中低音。OK， 但係我好中意咧就係，就算係咁都冇阻止到許雲妮嗰把聲嗰個音色出到嚟啊！即係其實許雲妮佢進中音，我曾經講過，許雲妮嗰啲中音甚至乎中低音咧係而家所有嘅女仔最叻嗰個嚟嘅，最好聽嗰個嚟嘅，你哋游淑晴都做唔到嘅。OK， 所以我呢首歌我覺得係可以俾佢帶到呢啲優點出嚟，嗰個中音、中低音、中音可以帶到個優點出嚟。OK， 但係呢首歌咧就唔係一首乜嘢好挑戰難度啊，或者係比賽嘅歌，絕對唔係。所以其實咧，今次嗰啲歌咧，其實係真係有啲真係好蝕底，好蝕底。阿嘉星嗰首也許不易 ，OK， 呢首你為了愛情。OK， 哇，真係蝕底到啊！所以但係即係你知真係要花好多心思落去，點樣可以令到佢可以令到啲觀眾同埋評判咧會投入落你個表演度。咁所以咧，佢哋就採取用一個咩咧，就係跳舞同埋咧喺嗰個拍子上面咧，佢做咗改動。而呢個改動我係好唔中意嘅，我係非常之唔中意嘅。係咪？我覺得係好唔好聽，同埋好唔需要。因為佢哋做唔到出嚟啊，做唔到效果出嚟。OK， 好啦，一齊嚟聽下，我哋解釋俾大家聽係邊度，我覺得唔得啊！嗱，呢啲咁嘅今宵不冷靜。你為了愛情，今宵不冷靜。呢啲咧，我覺得佢呢度做得唔靚。我覺得呢個咁嘅改動，我覺得唔好聽嘅。我覺得呢首歌其實招牌嘅就係你為了愛情，今宵不冷靜。我寧願你直唱翻呢一個咁嘅嘢出嚟，反而我會中意聽多啲咯。嚇，或者你前邊唔好改，你到後邊嗰度咧。最後邊嗰幾段一兩段你咁樣改一改都 OK， 但係你成首歌都係咁樣，我覺得就唔好聽。嗱，你聽下許雲妮唱呢個《孤單看星》呢個拍子嗰個拿捏咧係好過劉雅麗嘅。劉雅麗嗰個孤單今宵不冷靜咧，唱出嚟咧係感覺上好似你究竟個拍子啱唔啱啊？你係咪唔記得咗唱啊？佢嗰個拿捏反而唔好啊，做得。佢好似遲咗入嘅，今宵不冷靜。但係許雲妮咧就唔係啦，佢係好好嘅，佢嗰個拍子係攞得好準，同埋佢係嗰個演繹咧係有翻自己個 style 出嚟。呢度孤單的看星係做得好好嘅呢個。嗱，呢度又係，我覺得真係做咩要你為了愛情，我覺得係好難聽啊！呢度咁樣唱，
你做翻你為了愛情，有咩問題咧？係嘛？有陣時改動太多咧，反而唔好啊！而且我覺得改咗之後，劉雅麗未係可以做得好好啊 ，execute 得唔係好好。得不到呼應，情共愛那樣去追究，只有通通拋諸腦後。你為了愛情，今宵不冷靜。我呢度真係好核突啊！呢度。你為了愛情，孤單的看星。你為了愛情。但係許韻妮係冇做噶，你明唔明啊？當你一個人有做，另外一個人唔做，呢個就好唔合拍噶。你一係就全部就做，一係就全部就唔好鬼做。OK， 你聽下你聽下呢個劉雅麗呢度個你為了愛情，但係許韻妮冇做噶，許韻妮照樣做翻你為了愛情。咁點解你要做咧？即係你一致啲啦，好冇？即係我覺得呢度好難聽呢度。聽唔聽到啊？冇做噶，許韻妮呢度。佢哋兩個好唔合拍啊！呢度咧係入得唔齊嘅，一個入早，一個入遲。好啦，但係而家咧，因為劉雅麗把聲係根本唱唔到高音嘅，劉雅麗係唱唔到高音嘅吓，所以咧所有嘅和音咧就變咗許韻妮去唱啦，嗰個高和音。OK， 咁你諗下啦，其實呢個助力賽你唔緊要，你可以有你許韻妮可以唱和音，但係你始終都要原唱助力呢個參賽者，咁你都要俾啲機會俾原唱，咪俾許韻妮唱翻個主音啊嘛，係嘛？咁但係冇辦法啦，因為你唱要擺和音落去咧，就一定係許韻妮唱噶啦，因為劉雅麗唱唔到啊，太高音啦。太過計較戀愛總告，開心可相對，傷心請歸去，離合慣了面對，不會心上笑，擲來亦去。許韻妮嗰個 groove 咧係唱得好好多嘅，我大家你聽翻留意聽翻許韻妮唱呢一段，我會彎翻多少少。不管得3歲無謂太過計較，係聽喺度。呢一段劉雅麗其實唱得好難聽嘅，佢無謂太過計較戀愛忠告，咁樣唱。但係你聽許韻妮點唱喎？開心可相對，傷心請歸去，離合慣了面對，不會心碎消。慣你面對不去心碎瀟灑來，聽到慣你面對心碎不得諗泵，係有 phrasing 噶嘛？佢有放有收噶嘛？佢中間有做得好靚喎，但係劉雅麗做得好硬喺呢度。你高音好正。同埋我留意到一樣嘢咧，佢哋兩個都喺度跳舞噶嘛，尤其是瀟灑來擊去咁樣樣嘛，我啪，許韻妮係做得好好睇，但係劉雅麗唔得，佢跳唔到啊！你為了愛情，孤單的看星，你為了愛情，得不到呼應，情共愛那樣去追究，只有痛痛。即係一首好熱鬧嘅歌嚇，咁分數我就絕對係唔知點解佢哋會攞到咁高分，93分。肥媽仲攞到95，可以攞94，
周國峰仲黐咗線，仲俾95添，即係我覺得就完全冇可能係值咁高分嘅，冇可能。即係我覺得係佢哋有跳有唱，好熱鬧啊，好似舞台劇咁樣樣。但係我唔知啊，即係我第一次聽，我已經聽到唔係咁好聽啫喎。即係尤其是劉雅麗咯，許雲妮我覺得冇乜大問題咯，係劉雅麗咯。咁我覺得可能佢哋俾分唔係真係劉雅麗有啲咩問題，佢唔會因為劉雅麗而扣分嘅。我覺得咁啊，所以就變咗咁高分咯。但係佢哋兩個出嚟個效果真係一個就跳得幾靚，一個就唔識跳啊，一個咧啊嗰啲拍子咧就特登搞到喐晒，一個就正常咁樣唱。即係其實我覺得唔知啊，我覺得有少少，即係我覺得佢劉雅麗冇拖冧許雲妮，我已經覺得好彩嘅。啊93我覺得其實高啲，93又係91到啦，91到啦，係因為真係我睇 overall 嘅，我唔係淨係睇許雲妮係咪？我都要考慮埋劉雅麗配合上許雲妮嗰個效果係點樣樣，係咪？你唔好淨係俾睇話，哇跳舞啊好勁啊，哇好睇啊咁樣就高分，唔係咯，唔好意思，我唔係咁樣睇咯。你跳舞呢首歌 OK fine， 第一都唔係跳得咁好睇 ，OK， 第二有啲喐動係幾好嘅，咁但係始終都要聽唱啊嘛。啊，唱許雲妮我冇乜點樣特別去 complain， 但係劉雅麗真係唔掂咯。所以整體嚟講，我覺得唔值93。整體啊，我冇話許雲妮唔值啊。整體我覺得唔係好值。OK， 咁呢個咧就係劉雅麗同許雲妮啦。下一個出場噶啦，就係周志康同埋呢個關楚耀唱呢個你當我什麼。呢首歌咧，我覺得咧周志康咧係唱得好多，我覺得周志康唱得唔錯喎，呢一次係真係唔錯。佢記唔記得上嗰幾集我哋都喺度講話周志康你去到嗰啲比較要翻力度啊、激情啊、power 嘅地方，佢就唔係好夠，直情係冇乜點出添。但係呢次佢有啊，雖然我都可以覺得係仲可以多啲，但係你都因為唔係獨唱啊嘛，合唱啊嘛，咁你都要睇住關楚耀嘅。我唔係話關楚耀唱得唔好，但係我唔覺得佢就算佢好過周志康，我都唔覺得佢好好多咯。況且我都唔覺得佢真係好過周志康，我覺得周志康唱得好過關楚耀。係啦，咁我哋一齊嚟聽下先，係唔錯嘅。周志康呢次係唱得唔錯嘅，一齊嚟聽下先。喺邊度？傻瓜真的太多，不過誰能及我？你所以照舊煩擾我，隨便一聲便可殺掉我失意，才會找我，但也心知不妥。明知應該說不過明知出錯，我怎拒絕繼。嗱，去到呢度呢個前段呢度 verse 咧，主歌度，你聽得出關楚耀把聲咧係厚好多嘅。喺呢一度，佢嗰個低音係靚過周志康嘅。我好中意關楚耀係呢一度嗰把聲。但係當你去到後邊副歌嗰度咧，周志康開始發力啦。OK， 但係前邊呢度你聽得出周志康把聲係唔夠厚，唔夠入咪，關楚耀就好靚啦，做到。再出錯，其實我負心，從沒有被人愛死過，還在怕什麼？我好中意周志康咧呢啲咁嘅中高音嘅共鳴，次每一首歌去到呢啲咁嘅中高音共鳴咧，佢都係好靚嘅，攞得個位嚇。我覺得如果講男仔嚇，我覺得唯一一個仲可以做到好似周志康呢啲咁嘅中高音共鳴，好似頭先最尾個字係咩字咧？我都唔鬼記得係咩字啊！聽下先怕什麼？怕什麼？呢啲咁嘅聲，我覺得陳玉培做到，其他冇一個男仔做到。
即係而家剩翻落嚟呢10個啦嚇。所以其實周志康呢啲咁嘅中音咧，我係好中意嘅，好好聽嘅啲中音，好好啊！去到呢度副歌咧，你又聽得出啦。你係聽到咩咧？我覺得咧，周志康把聲咧開始厚翻啲啦。佢個中高音佢嗰個共鳴攞得靚，開始厚翻啲啦。而呢樣嘢咧，喺關楚耀咧，我覺得係冇做得咁好嘅嚇，我冇做得咁好嘅。所以我點解話啲低音關楚耀，我覺得佢唱得好過周志康，係好靚、好響、好厚。但係去到啲咁嘅中高音咧，周志康咧就嚟啦，佢嗰啲招牌聲。哇！次次去到嗰啲聲都係，去到嗰啲音都係，嗰把聲都係好響亮嚇，個共鳴攞得好靚，好輕鬆。我好中意周志康唱呢啲聲嗰陣時候咧，佢成個樣全部係鬆嘅，係真係靠氣息、靠共鳴嚟到攞位嘅嚇。呢啲咧，我覺得係好值得大家去學啊，因為佢真係好舒服嘅，次次唱呢啲音咧都係令到我聽出嚟咧好舒服。你話再高啲，嗱呢個又另外一回事啦。再高啲真係去到高音啦，唔係淨係中高音啦，去到真係高音嗰啲咁嘅音域咧，佢就開始唔係好得啦。即係其實佢唔係一個真係男高音，佢係一個男中音嚟嘅。OK， 哇！呢度關楚耀呢個走音嘅呢度，走咗少少，繼續啊！係啦，呢度周志康唱咧就冇走啦。頭先啊，關楚耀係有少少 sharp。啊，呢度和音做得好好，呢度好舒服呢度。好啦，呢度就係我想聽到嘅周志康啊！呢度係你今天當我什麼？呢度就係我想要見到嘅力度。我想周志康係做多一啲呢啲咁嘅力度，呢啲先至正，佢完全可以 handle 到嘅，係咪？阿貝。Please let me go。即係我今日聽到，尤其是後邊嗰段嘅周志康嗰個 groove 嗰個力度咧，就係我想要睇多啲，要去做多啲。好多嗰啲歌嘅比較激嘅部分，後半橛嘅中後段嗰啲歌咧，即係好多歌係中後段嗰啲位咧，你都要多啲用呢啲。其實頭先佢唱完嗰句之後咧，我都覺得佢收得太快。你 keep 住嗰個 groove， 嗰個 keep 翻住嗰個 punch 係嘛？周志康唱歌而家就整體嚟講，就算即係之前嗰幾集係嗰個 punch 係唔係好夠，要 punch 你就冇 punch， 但係呢度咧佢做到，所以唔係能力問題，OK？ 唔係能力，佢做到嘅。佢一定要俾自己再放翻多少少自己嗰個，即係嗰個心態，俾自己再 release， 投入，再更加投入嚇，咁你就會做到呢啲更加好嘅一啲嘅力度，同埋個 punch， 同埋個 groove 啦。
OK， 好啦，咁啊，佢哋周志康呢一隊咧就攞90分，咁我覺得90分 OK 啦，90分，我覺得呢個係幾好嘅，9字頭嘅 performance，我覺得係啱嘅，90分我覺得係 OK 嘅，啊，我同意嘅90分，啊，咁啊評判都係89、90、91咁樣，差唔多咯，係咯，都呢啲咁嘅分數，我覺得係正常嘅。好啦，跟住下一個啦，就係有蔡蜜芝同連詩雅 Shiga 唱呢個只要和你在一起啊。我唔知咧，我嗱蔡蜜芝其實呢個我自己對蔡蜜芝嘅一種改觀啊，我唔係第一次講嘅，上幾集都一路有講，佢係唱歌嗰個發聲嗰個方法咧，係慢慢改，而家去到一個地步，我係其實係幾中意嘅。OK， 但係呢首歌度佢發唔發揮到咧，就我覺得佢好似成首歌都俾連詩雅一路係咁牽制住，冇乜機會去真係去發揮到佢嗰個優點出嚟。嗱，我哋一齊嚟聽下先，好冇？即係佢整體嚟講，其實唱得幾好㗎，我幾中意㗎。其實我越嚟越中意蔡蜜芝，我覺得黑馬絕對係黑馬，即係決賽嘅黑馬嚇，即係 assume 佢入到決賽啦嚇，亦入到嘅，應該入到嘅呢個。OK？人來人往，擦出喧嘩，找那夜城驚慌，定在一個靜靜回望。原來這里落當為是那麼匆忙，多想牽着你不放，能愛你是我的一線光，現時只想吻得好看，別理這偽性。好啦，雖然我話我中意佢嗰個發聲。嗰個唱歌個方法，但係喺呢度咧就唔係關唱歌方法事。我呢度有一樣嘢唔中意咧，係佢嗰個演繹，佢好多啲呢啲咁嘅嘢出嚟啦。no， 唔使咁多嘅，唔使咁多嘅嗱。大家聽多次啊，真係好鬼多啊！呢一出嚟，我睇，我戴到耳機聽，我先至聽得出，哇！點解咁有少少做作嘅呢度？但係嗰個唱歌嘅發聲係 OK 嘅。OK， 但係佢就係呢一段咧，佢唔知想做啲咩嘅效果出嚟咧，我覺得做得多過頭，你聽一次啊！人來人往，擦出喧嘩，找那夜城驚慌，定在一個靜靜回望。原來這里落當為是那麼匆忙，多想牽着你不放，能愛你是我的一線光，現時只想吻得好看，別理這偽性，誰的懷疑眼光。係，我覺得佢做得我 just relax 放鬆自然翻少少嚇，唔需要特登我誇張咗啦嚇，我唔係咁，唔係咁，佢唔係咁樣噶。不過我想嚇俾大家明白我講我想講嘅嘢係咩嘢。佢有少少即係，我想佢寧願係我唱唔到咁高咁啦嚇。即係總之就唔需要咁做作，有少少做作啦呢度開始。OK。聽唔到連詩雅係冇噶，聽唔到連詩雅係冇噶，我係要呢啲。原來是粉飾點流浪，牆上愛侶的畫像令人想偷看。戀愛是為何值得這兩個人纏腰捆綁，天地集來攜手抵抗，撐過過雲雨天晴朗。沿途幾多遭愛，迷途撞好未來，為數呼吸跟你墮進深海。嗱，雖然頭先佢一開始嗰時咧，我係讚阿蔡蜜芝啦嚇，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廣東話對佢嚟講依然係一個仲喺度捉摸緊嘅一種唱法，因為廣東話咧好多嗰啲，譬如話好似呢句閉上呼吸跟你墮進深海，跟你呢啲咁嘅聲咧，佢咬到太過太過呢啲咁嘅聲出嚟，其實唔係嘅。廣東話歌如果你咬得好嘅話咧，唔需要咁扁嘅咬得。
佢唱國語歌咧，唱普通話歌咧係冇呢咁嘅問題嘅。佢而家改咗好多係冇噶啦，但係廣東話咧仍然都係有呢啲咁嘅嘢，好容易令到嗰啲聲又開始出嚟啦。但係呢個唔係因為佢嘅基本嘅唱歌技巧問題，係因為廣東話歌，你估真係咁易唱咩？廣東話歌好鬼難唱，就係呢方面佢仍未可以真係可以了解到應該點樣嚟到做，嚟到處理嘅每一個咬字。因為其實係好難嘅，你聽到嗰個人生有太多意外，個愛字呢個愛呢個咁嘅發聲咧，喺國語好似冇嘅喎。愛，因為有 NG 咪鼻音啊，愛，佢哋嗌，即係呢啲咁嘅聲咧，就佢唔識點樣處理啊，冇辦法啦，呢啲廣東話嘅問題，呢啲廣東話真係難唱噶啦，廣東話。聽唔聽到？愛，你聽唔聽到啲聲啊？ OK， 聽唔聽到相愛就係又係 NG 係嗰啲鼻音，呢咁嘅聲。人哋相愛愛明愛好多太犀利啦呢啲嘢。聽唔到連詩雅係冇嗰啲咁嘅聲噶？聽唔到啊？聽唔到連詩雅係冇呢咁嘅嘢嘅，嗰把聲係厚圓好多嘅 ，OK， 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個分別啦。哎呀，聽唔到佔有現在，哎呀，決賽唱咪知啦，決賽唔好唱廣東話歌 ，OK， 真係好蝕底嘅唱廣東話歌決賽，如果可以揀嘅話。係呢個問題啊！即係蔡密哲佢，我一開始喺度讚，係因為我真係睇到佢嘅進步。但係當佢遇到廣東歌，佢嘅問題又開始少少出嚟啦。但係唔係佢嘅歌唱技巧事，係因為廣東話咬字佢未拿捏到廣東話歌應該點樣唱。呢個係一個好難嘅嘢嚟嘅。OK， 但係佢點都好，點都唱得好過佢啲廣東話，點都好過呢個。尹景信啊，呢個吳奕偉啊，呢啲咁樣啦嚇，佢哋連廣東話咬都咬唔掂啊。不過 anyway 啦，咁就係因為呢啲咁嘅嘢咧，其實我覺得咧喺呢一首歌咧就真係發揮唔到佢啲嘢出嚟，硬係點解頭先我一開始話硬係點解連詩雅好似突出咗連詩雅嘅，咁冇辦法，連詩雅佢嗰個嗰把聲。佢嗰個咬廣東話，所有嗰啲嘢嘅拿捏都好好多，於是嗰把聲咧圓好多、厚好多，嗰個 projection 亦都好好多，嗰個穿透力亦都會好好多。蔡密哲嗰啲聲始終有嗰啲咁嘅夾住嗰啲聲出嚟啦，因為咬字。講國語咧 NG 愛我愛你我愛你，你叫個講國語嘅人好快地講呢3個字啊，死硬！我愛你，唔知點講啊！佢冇個 NG， 所以咧變咗做咧，一喺呢首歌有多好多呢啲字咧，蔡密哲就變咗做用啲壓住把聲咁嗰啲聲出嚟，令到就麻麻地好聽，咁啊令到更加突出咗連詩雅嗰把聲。OK， 所以呢首歌就整體嚟講就唔係9字頭嘅表現嚟㗎啦，喺我眼中咁啊，所以攞89都，我覺得87到啦。87到啦，87分到啦，
但係你話如果蔡密智俾佢唱翻首呢個國語歌嘅話咧，佢就好多嚇。真係可以突出到佢嗰個改變喺佢嘅發聲上面嘅改變，佢係有改到變嘅。OK， 好啦，我哋下一位咯，下一位我哋有呢個游淑晴對呢個黃寶欣唱呢個 I'm your friend, I'm your lover。好啦，嗱呢首歌咧，因為咧真係冇乜機會俾阿游淑晴爆啊，所以呢首歌係好稀罕地咧，你係聽唔到游淑晴咧會爆嘅。OK， 咁啊正常舒舒服服咁啊唱首歌出嚟咯。咁但係呢首歌雖然話冇啲爆嘅音，但係呢首歌亦都唔係啲咩比賽歌嚇，冇乜難度，亦都冇乜話特別好有發揮嘅一啲嘅地方出嚟嚇。咁啊，所以要睇佢同阿黃寶欣咧點樣嚟到合作啦，點樣嚟到合拍地設計首歌啦，令到好似頭先咁樣你為了愛情咁樣嚇。雖然劉雅麗唱到炒晒粉，我覺得係啦嚇，但係都攞到93。OK， 咁呢個游淑晴又點咧？呢首歌 OK， 我一齊嚟聽下先。I'm your friend, I'm your lover。當一起分擔相信失意，才可使心中那夢兒如銀河不終止。有心事，數運數壞別身吞，清準我知。為何埋藏內心聲音？你似怕我會輕視，同途同行，常埋藏才是優勢。I'm your friend, I'm your lover。當一起分擔相信失意，才可織出一個漫長夢故事。好啦，俾大家聽到一段好長嘅一段，你哋覺得點咧？嗱，我咧就覺得咧，首先好嘅嘢咧就係佢哋兩個把聲好夾，好相似。我聽到尤其是佢哋合唱嗰度咧，基本上嗰兩把聲咧係 blend 到係你唔係咁嚴格去聽咧，你真係以為係一個人唱嘅啫嗰把聲。佢把聲好夾啊！第二，黃寶欣嗰個力度咧係可以拍得住啊游淑晴，即係呢一度中音啊、中低音、中音下呢度啊 OK 喎啊，即係個力量個 groove 係做到出嚟。好啦，唯一一樣嘢咧就係呢首歌咧真係冇變化，即係其實基本上咧呢度 I'm your friend, I'm your lover， 跟住唱完之後咧，跟住又 repeat 噶啦，其實冇嘢啊，成首歌係冇發揮嘅一樣嘢去幫你去俾嗰兩個俾游淑晴去發揮佢優點出嚟嚇，一首好又唔好話口水歌，只不過只係哇聽嗰時哇好有節拍感，就係咁咯嚇。佢哋兩個跳嘅亦都唔係話有啲咩特別跳得好有設計啊咁樣，起碼劉雅麗同許雲妮都有啲嚇嗰啲咩啊拋諸腦後咁樣，拋諸腦後即係都起碼有啲設計啦嚇。佢哋兩個係冇乜嘅，基本上係摁下，所以其實咧，如果你話喺個畫面上面睇嘅話咧，係的確咧同你為了愛情咧係冇咁好嘅，係冇佢哋咁好嘅。你話喺唱嗰方面咧，首歌個關係咧，我覺得首歌比較平淡嚇，因為但係你冇辦法嘅，呢首歌你好難話點樣有層次感啊！你點層次啊？呢首歌層次成點啫？冇可能做到嘅，做唔到，我都唔知點做啊！你比賽我攞呢首歌嚟同一個人合唱比賽，我都唔知應該點做啊！因為嗰首快歌係應該咁樣，快歌好少講層次感嘅，快歌咧係講 groove， 講個節奏，講個 groove， 佢係做到噶，做到啊！嚇，即係所以你變咗做係咯，呢首歌就比較平淡，比較悶啲啦。I'm your friend, I'm your lover。
同埋可以諗呢首歌嗰啲合唱嘅部位，其實有冇可能可以製造啲和音嘅設計咧？唔知，我都而家突然間諗起，因為佢呢個冇和音嘅呢首歌可以做到。其實我諗 I'm your friend, I'm your lover， 其實呢度係咪可以唱和音咧？ I'm a friend, I'm a lover， 其實可以嘅噃，係咪？咁咪有啲變化咯，係嘛？真係有啦！我啱啱講完之後就有啦。呢度當一起分擔傷心失意咧，呢度其實都可以繼續落個和音嘅喎，係咯，可以嘅噃。其實就係咁啦，首歌，即係其實首歌基本上咧聽一段咧就已經聽晒全首歌噶啦，因為真係冇任何變化，冇話有個 bridge 喺度有啲變化，冇啊，後邊完全冇嘅。咁所以呢首歌咧就變咗做發揮嘅地方亦都唔多咯。真係你真係好靠你舞台上面嗰個咁嘅台風啊個表現啊嚟到突出首歌咯。你真係，但係佢唱到個 groove 嘅，因為我自己喺度聽我都喺度吟 I'm your friend, I'm your lover。加上呢首歌我好聽好耐，好多次啦。以前即係細個嗰陣時候，成日聽呢首歌，唔知點解啊，周圍都喺度播緊呢首歌，好搞笑啊！咁 anyway， 咁佢哋嘅分數咧就我覺得都正常嘅，佢嘅分數咁啊88分係啦。咁啊肥媽落93，我諗都係因為呢首歌係真係節拍動感，佢唱到出嚟。咁但係其他嘅變化就冇乜啦，就87分、88分，我覺得係完全係合理噶啦。呢個分數就 OK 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落到去呢個下一位啦，就係全晚最高分嘅咯。哇，黃興平同尹景順呢首歌咧，當我知道佢哋唱別問我是誰，我喺度諗，哇，呢首歌點樣攞高分呢？點樣攞高分呢？跟住我聽完佢哋之後，咦，係真係幾好喎！尤其是尹景順，真係幾好喎！即係呢個 key 對尹景順嚟講，又唔係話真係好高 ，OK 啦，高嘅，但係 handle 到啦。你唔係嗰啲即係王菲好鬼高嗰啲咁嘅聲 ，OK 喎嚇。咁最緊要咧，我覺得佢同阿黃興平咧兩個嗰個嘅情感咧係完全做到出嚟。我覺得呢個係最緊要嘅嘢。佢個 phrasing， 佢嗰個感情，佢嗰個層次做到晒出嚟。呢首歌都唔係一首好花巧嘅歌嚟㗎，其實都唔係，即係都 repeat 嘅啫嘛。但係佢 repeat 得嚟咧，佢成段咧係有少少可以俾你做到嗰啲咁嘅情感上邊嘅嘢嘅。同埋呢首歌你要睇佢點樣設計，因為呢首歌唔係合唱歌嚟㗎嘛。當你有一男一女嘅話，你點樣設計咧？點樣設計？譬如有冇和音啊？有冇幾時一齊唱啊？你唱邊段，我唱邊段啊？去到嗰個副歌度應該點樣處理啊？呢啲咧就多學問好多啦。你同頭先游淑晴嗰首歌嚟到比嘅話咧，嗰首歌其實係冇乜學問嘅咧，基本上咪大合唱咯。你唱一段，我一段大合唱咯，或者唱少少和音咯，就係咁就好簡單嘅啦。所以變咗做個變化就冇咁多。OK， 我哋一齊嚟聽下先。從沒說過愛着誰，為誰而憔悴，從來沒有想過對不對。我的眼中充滿疲憊，面對自己 Good， 總覺得好累。我幾中意啊！即係佢喺呢一段主歌，佢有層次。譬如話我的眼中裝滿疲憊，係嘛？佢有收，用翻唔同嘅氣音，跟住再放翻把聲出嚟，係嘛？即係呢啲佢嘅層次做得好好，好好聽啊！前面呢度唱得。面對自己，總覺得好累。我應該係嗰個阿邊個啊？周國峰都係話好中意呢一段，呢一段我都覺得好好。我也
需要人來陪，不讓我心碎，讓我愛到深處不後悔。其實我並不像他們說的。好啦，尹經順唱嗰個高和音咧係和得好好嘅。嗱，呢個咧唔知佢係咪因為咧做得後期啦，又 mixing 啦嚇，即係將阿尹經順嗰把聲嗰個音量咧嚇調校翻同阿黃興平啦，唔知啊，呢啲後期嘅一定有少少，一定有噶啦。但係現場聽係咪都係咁嘅好嘅效果咧？啊，我相信都係 OK 嘅。但係因為尹經順唱呢一度咧，佢用把好輕嘅聲嚟到唱，呢啲淨係尹經順先做到嘅，因為佢把聲偏高啊嘛，輕住女仔 key 嘅輕音氣少少嘅薄聲嚟到唱呢個和音咧，係出嚟嘅效果係真係幾好嘅。那樣多次難以安慰，愛人的心應該沒有罪，為何在夜裏卻一再流淚，每天抱着寂寞入睡，生活過得沒有滋味。相戀，我的真心沒人能夠體會。係啊，好靚啊，係啊，尹經順唱啲高和音又準啦，啲聲啲音又準啦，個音色又靚啦，最緊要咧就係拍埋黃興平咧係會好襯嘅兩把聲，你會覺得係 blend 得好靚，所以呢樣嘢我好中意。呢一句咧，就算係尹經順唱和音咧，佢都有感情，同阿興平咧係一樣咁樣收。嗱，呢個咧係好緊要嘅。你唱和音都要同個主音一齊嗰個 phrasing 要做一樣嘢。我的真心沒像我這樣的不多，即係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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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收，係嘛？佢又完全係一樣啊，唱住和音嚟到做呢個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 detail 啲細節佢做到呢啲細節出嚟啦。係咪到收？總之而家蘇花俾我感覺咧就係咧，佢哋唱咧好有層次，好有情感，放就放，收就收，唔同嘅音色，一時就響，一時就輕翻，一時就用氣音，一時就實翻啲，好有層次感，好立體啊！所以一首旋律簡單嘅歌可以攞到咁高分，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一樣嘢嚟嘅。呢樣嘢你今日喺其他嗰啲參賽者、其他嘅組合，你唔會點樣特別見到，唔會特別聽到，應該係話 ，OK？ 佢哋做得非常之好。嗱，呢度咧，黃興平唱主音。但係尹經順咧呢次咧就唱低和音，所以基本上高又得，低又得，係嘛 ？OK 啊，幾好啊！嗱，當然啦，佢個低和音咧就冇咁出啦。你聽唔聽到佢個低和音咧親埋落去個黃興平嗰把聲度咧，嗰個音色咧就細咗好多，個音量啊，就反而我聽嗰時就再打耳機聽，我覺得唔係好聽到佢唱乜，好似有啲少少唔夠力度。點解？我可以話俾你聽，其實佢用翻多翻少少個空腔，佢仍然個位置擺太高，擺翻低少少，擺翻落嚟空腔少少，咁你把聲實翻少少。但係當然啦，呢個咧，佢同黃興平練歌嘅時候咧，佢就要穩啦。究竟我要落到邊個位都唔會遮咗或者係冚咗黃興平嗰把聲咧，咁樣樣
呢個咧就要試啦。但係佢而家咧就仍然都係比較高啊個位，所以把聲咧就比較鬆啊，唔夠響啊呢度。好好嘅，我覺得佢哋兩個嘅默契咧係成晚咧係最好嘅一 pair 嘅嚇。默契咧係講譬如話兩個人一齊收，一齊細聲，一齊用力，一齊點樣做，全部都係一齊嘅嚇。佢兩個係做得最好噶啦。當然啦，有啲瑕疵，但係同今晚其他嗰9隊嘅參賽者嚟講咧，佢哋係做得最好嘅啊。所以咧，佢哋咧。今晚我都覺得佢哋係唱得最好嗰隊，我都覺得攞94分我有啲 surprise， 因為我唔 expect 到佢哋會做到咁嘅樣啊，即係可以唱得咁好聽咁我亦都會即係我覺得94、95，我覺得我都係俾呢啲分，我覺得係做得唔錯好好聽，好合拍，好好聽，好嗰把聲線好混得好靚即係好 blend 好有默契。好啦，今日聽完呢個之後咧。跟住我哋就去下一位啦。呢個就係相思風雨中，吳亦偉、湯寶如。呢個又係一首我覺得點樣攞高分啊，大佬，呢首真係點攞高分呢？我就又唔係好明呢首，但係又吹佢唔脹，又攞到92分嘅。咁我諗哇，點解咁犀利嘅咧吓？好啦，咁樣聽出嚟咧，我就首先我覺得唔值92嘅，係咪？因為實在冇辦法。你話蔡密智啲廣東話唔有問題，即係唱嗰陣時，但係起碼佢咬都仲咬得 OK 啊！佢只係發聲嗰度廣東話發聲，即係唱歌嗰種發聲唔係好識運用啫。但係吳亦偉仍然都係嗰個廣東話咧，仍然都係我都要，因為呢首歌太熟啦，有邊個唔熟啊？學友同阿湯寶如唱但係吳亦偉唱嗰時，我都要仲係好留心去唱咩咧？唱咩咧？冇辦法，真係冇辦法。呢啲係佢都唔想嘅，出邊啲人係咁鬧，佢都唔想嘅，唔得就唔得啦，唔關佢事，個分數唔係佢俾自己嘅，係評判俾佢嘅，所以你鬧吳亦偉都係冇用嘅，唔關吳亦偉事嘅，佢都知道佢自己唔得嘅 ，OK， 所以咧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啊！好，我哋聽一聽先，聽下佢仲有冇其他問題。難解百般愁，相知愛意濃，情海變蒼茫，此心如冷風。紛飛隔天涯，他朝可會相逢？笑笑風聲凄。嗱，頭嗰兩句咧，吳亦偉廣東話都 OK 嘅。嗱，我唔講佢廣東話啦嚇，廣東話大家都知道佢唔係好掂啦。我而家係講咩咧？係講佢，因為呢首歌佢可能我唔知佢有幾熟啊，呢首歌我唔知道，但係佢同阿湯寶如唱咧係好明顯地咧，呢個就係我話佢哋兩個默契唔夠啦，即係佢練嗰陣時候，佢哋大家用個 phrasing 完全唔同嘅，咩意思啊？咩意思啊？嗱，聽呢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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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度。紛飛隔天涯，他朝可會相逢？佢做緊咩？紛飛各天涯，他朝可會相逢？聽唔聽到佢斬到好犀利啊？但係湯寶如唔係咁噶嘛，湯寶如係有連貫噶嘛，佢有個 phrasing 係連住唱噶嘛，所以呢個兩個咧就變咗做喂，完全唔夾嘅，你唱得係嘛？我唔係要你學友，我相信佢都唔會咁學友，但係起碼係紛飛各天涯，他朝可會相逢？起碼係咁啊，唔係他朝可會相？你真係呢度好哽耳㗎，我聽到嗰時候，咦啲咁怪嘅，聽下呢度，他朝可會相逢？聽唔聽到啊？你聽到湯寶如呢度係笑笑風聲低入暴雨中。
呢啲咁嘅舊歌 ，OK， 呢啲係老歌嚟噶啦吓，係要咁樣嘅，個 phrasing 係要分，係要練到係咁樣嘅 ，OK， 以前老歌就係咁樣唱嘅 ，OK， 而家你新歌 ，OK， 你話佢哋多啲講嘢，我要講古仔，唔需要咁樣連貫得咁犀利，唔需要好似好唱出嚟，咁但係呢啲係要咁樣噶，如果唔係唔好聽噶。嗱呢度又好得意喎，佢人之後吸啖氣喎，人海裏飄，點解咧？我又唔係好明喎，唔夠氣咩？唱完個人之後，唔係啊，人海裏漂浮，係嘛？你唔會吸氣噶嘛，大佬點會吸氣嘅？你嚟聽一次啊！聽唔聽啊？因為咧你唔夾啊，湯寶如唔會話情深永相傳，你唔會咁噶嘛。湯寶係情深永相傳，所以你一開始你所以吳亦偉嗰句應該係人海裏漂浮，係應該咁噶嘛。呢個我就覺得，唉，唔係好得啦呢度，我覺得。飄於萬世空，當相笑飄時，但願花兒掩後，未卻路上煙雨滿。既想知風雨中，既痴心風雨中。嗱呢度咧 ，OK， 阿吳亦偉應該真係唔係好熟呢首歌，因為你聽阿湯寶如呢度啊，既相思風雨中，跟住湯寶如唱啊，佢個啊咧係有啊，既痴心風雨中啊，咁你唱嗰時，吳亦偉你唱嗰時係啊。既相思風雨中，係應該咁樣噶嘛？即係你變咗做大家一定要喂同一個方向行噶嘛？咁樣先至有個默契唱出嚟，先至合拍噶嘛？情海變蒼茫，痴心如冷風，紛飛各天涯，但願他日重逢，夜漫漫路上珍重。冇啦，後邊 repeat 冇，完全冇特別嘅嘢出嚟。呢首歌佢哋咧，我話你聽攞92分咧係絕對係高嘅。呢首歌係喺我心目中唔係一個9字頭嘅 performance， 因為呢首歌咧完全係抑壓咗吳亦偉叻嘅嘢。呢首歌唔係唱 groove 嘅 ，OK？ 呢首歌係反而係要好，呢啲唔係吳亦偉強項，唔係強項嚟噶，可以唱有 groove 有節奏感 ，OK？ 呢首歌唔係唱呢啲嘢嘅，而且咧。全部吳亦偉嘅聲咧係壓低咗喺佢個低音，亦都唔係佢靚嘅聲。你唔覺得佢一啲都出唔到嘅咩？嗰把聲係嘛？所以呢首歌完全係封殺咗吳亦偉最叻嗰啲嘢，就變咗做出嚟嗰啲就係佢唔得嗰啲嘢啊！所以呢個咧呢首歌係絕對唔值92分。呢首歌係一個88甚至乎87分嘅一個表現嚟嘅。加上首歌亦都唔係一首哇相思風雨中啊好正啊呢首比賽歌唔係咯，你要喺呢首歌嗰度唱得好聽嘅話，你真係好難嘅。你所以點解別問我是誰？我覺得唱得咁好，因為你聽到嗰個層次，聽到嗰啲嘢，而且個 key 亦都係啱翻阿尹景順，但係吳亦偉個 key 又唔啱佢，嗰個 feel 又唔啱嘅，佢又唔擅長唱呢啲 feel 嘅歌嘅啊！你聽佢而家 so far 攞高分嗰啲都唔係呢種類型嘅歌。所以就完全就唔值92。OK， 好啦，咁啊講完呢個之後咧，咁啊今日咧就10個咧就全部講晒啦。咁啊下個禮拜咧再同大家講啦，下個禮拜叫做突破之夜嚇。係啊，嗰
嗰個 MVP 咧，當然係尹景信攞啊 MVP， 咁就變咗做咧而家咧嗰個得分排行榜咧就尹景信咧高企啊18分啊，哇好犀利啊！跟住咧唔係喎，累積分嘅話，累積分等我睇先，係啦，尹景唔係吳奕偉，哇吳奕偉高19分啊，吳奕偉原來吳奕偉咁鬼高分嘅，死啦！累積分19分，跟住尹景信，跟住許雲妮、蔡密哲、鄭仲豪、許美琪。游淑晴都去到好低嘅11分，不過我相信佢嚟緊嗰啲應該會加翻分嘅。OK， 好啦，講到呢度，同大家講聲拜拜，下個禮拜見。